有好一段時間冇嚟呢一度士嘉堡啦，啱啱今日有啲事走咗落嚟呢度。各位網友大家好啊，歡迎大家又再打開我追風一族嘅頻道。辦完事應該係醫肚仔餓嘅時間啦，依家就近住士嘉堡個龍足記，一於走嚟呢度食個晚飯。龍足記據我所知佢有3間分店嘅。據我印象中呢，士嘉堡我好似冇做過佢嘅視頻嘅。新旺角嗰間呢，真係做得好多啦，基本上係我哋嘅飯堂嚟嘅。每次去新旺角嗰度就餐，基本上都唔會令我哋失望嘅。希望今次嚟呢一間士嘉堡都唔會令我哋失望。如果有興趣嘅網友，一定跟住我嘅鏡頭睇落去，千祈唔好行開啊。OK， 先介紹佢哋嘅咕嚕肉先。咕嚕肉喺屋企，我個人認為做都應該有啲難度嘅，但係我都曾經試過去人哋屋企食飯，佢自己屋企整個咕嚕肉，可能佢中意煮啊。我覺得佢同喺餐館整嘅差唔多。OK， 先睇下佢今日呢個咕嚕肉喺色澤方面啊，同埋嗰啲汁醬方面啊，師傅係炒得非常之靚嘅。仲有佢個酸甜味道呢係好適中嘅，又唔會話太酸，又唔會話太甜。目測呢一碟咕嚕肉好似偏瘦嘅多啲啊，試咗一嚿唔覺得會好柴。有啲人中意食瘦嘅，有啲中意食肥嘅，我就冇乜所謂。如果有得選，其實我偏中意食咕嚕肉係肥多過瘦嘅，但係唔能夠全部係肥肉啊。加上佢哋個配菜都好正常啊，菠蘿唔少得啊，同埋洋蔥啊，紅紅黃黃白白一齊炒，顏色好鮮豔。跟住落嚟嗰個就係乾煸四季豆啦。乾煸四季豆呢，我個人認為喺屋企整呢又係有啲難度嘅，所以我係偏中意喺屋企整唔到嘅呢度 order 食。但係大家有冇睇到啊？呢個乾煸四季豆呢，好似冇咁乾啊！如果中意食嗰啲乾煸四季豆比較乾啲呢，乾身啲呢，就有少少距離，但係食落呢，咁食法都好嘅。啲豆呢比較滑啲咯，炒到好香，同埋啲肉碎啊。仲有佢呢度配菜係配嗰啲榨菜嚟嘅，有啲呢就係配嗰啲欖菜，各有各嘅食法咯。榨菜有榨菜嘅好食，欖菜有欖菜嘅香。轉下口味又係一個不妨嘅好好選擇。當時堂食都幾多人㗎，因為我哋7點鐘咗緊就嚟到啦。當時我攞咗個籌，係我前邊有7張台啊，所以都等咗有少少時間㗎。OK， 繼續講返我哋今日嘅主題先。第3個就係涼瓜炒牛肉啦。大家睇下嗰啲涼瓜師傅片到呢，好似把扇仔咁大，牛肉又係大大份嘅。再睇清楚佢啊，師傅打到個芡汁啱啱好，冇多餘嘅芡汁成分喺度。涼瓜師傅炒到好爽脆，顧名思義係涼瓜牛肉，梗係要爽噶啦。牛肉呢又係好嫩滑嘅，都係嗰句啦，啲牛肉真係好貴啊，所以呢個菜都有啲偏貴咗少少啊。乾炒牛河其實先前都已經嚟咗噶啦，因為今晚啲師傅真係炒得速度好快，其實同喺新旺角嘅速度，我諗佢應該都差唔多噶啦。新旺角嗰度呢，講到明入台嗰陣時個半鐘，但係好似呢度今晚我嚟食飯嗰陣時就唔見佢話要個半鐘就要還台。Anyway， 呢個乾炒牛河又係我哋好滿意嘅，暫時食咗咁多個菜呢，又係熱辣辣㗎。雖然佢話係趕住俾你哋出嚟食，但係唔會話凍住上咯。曾經試過去過一個餐館度食晚飯，佢啲餸菜又好凍㗎，佢係快脆啊，但係凍到咩咁。乾炒牛河個配菜都係咁啦，芽菜啦、洋蔥啦、蔥啦，然之後有少少白芝麻滲咗喺上邊。我哋一路食落去呢，呢個乾炒牛河呢個顏色都好勻循，又唔會話太濃烈，唔錯。魚香茄子煲佢因為係用煲仔上啊，所以佢係最後一次上嚟嘅。
因為佢又要炒過，又要用個煲，不過佢俾我哋好大個 surprise，呢個煲好大，同埋嗰個份量好多啊！其實之前嗰3個個份量都好大嘅，今晚我哋4個大人，哇！真係，其實我諗應該4個餸都應該夠噶啦。不過就先就我本嚟係話每人一碗白飯噶，但係後來計落，每人一碗白飯都4個白飯都成10幾蚊啦，不如換個其他一個炒牛河，因為老港人都係偏愛嗰個炒牛河嘅，所以我哋今晚就冇選擇食白飯。先講翻下佢個魚香茄子煲添，佢個份量大係必然噶啦，上到嚟咁大個，然之後佢熱氣騰騰嘅，啲茄子咧師傅炸到個顏色啱啱好，同埋咧炆到咧好腍甜好滑，炒佢又夠晒鑊氣，加上有少少微辣啦，我諗應該唔食得辣嘅人嘅都應該食得到嘅。係好味，基本係冇問題嘅，對我嚟講。仲有呢，佢啲茄子係好大塊嘅，唔會話好交嗰啲好行貨俾你咯。喺呢個冬天仲食到咁靚嘅茄子啊！呢個價錢都已經值翻喺度噶啦。仲有最後一 part 就係俾個 menu 俾大家睇下啦，因為喺堂食嗰度都係唔好騷擾大家，所以就攞咗佢個外賣 menu 影俾大家睇下。不過食老港嗰啲傳統嘅小炒都係唔離得開粥粉麵飯噶啦，同埋呢，佢啲炒粉炒麵啊都好有鑊氣，好有特色，同埋仲有煲仔類啊。佢原來都好多煲仔飯喺呢一度噶，仲見到佢一部分嘅東南亞小食啊，就係粵泰式美食炒河粉啊。menu 嘅另一邊呢，就有廚師推介啦、新口味啦、海鮮啦、炒飯啦、鑊氣小炒啦，嗰啲餸菜飯都喺晒呢度啦。最唔少得嘅，梗係我哋老港人嘅明爐燒味啊！佢都好多品種喎，燒鴨啦、滷水鴨啦、走地雞啦、豉油雞啦、拼盤啦、燒排骨叉燒啦，原來佢仲有碟頭飯都有添啊！咩燒鴨飯啊、油雞飯啊、走地雞飯、蜜汁排骨飯，哇！仲有燒肉飯。呢一邊嘅 menu 嘅右邊呢，見佢有少少辣嘢食啊，應該係迎合嗰啲外省啊中意食辣嘢人，就係烤魚啦。今晚呢，佢個甜品呢，就係送嗰個木瓜雪耳糖水，我見佢普普通通，所以都冇影俾大家睇，唔浪費大家嘅時間啦。我記得之前去新旺角嗰度呢，都係食嗰個木瓜雪耳糖水嘅機會比較多啲啊。可能佢哋連鎖店都係大同小異噶啦。OK， 埋單啊，攞賬單嚟一睇，真係超級surprise啊！加埋稅都唔使100蚊啊。其實啱啱100蚊，然之後佢下低嗰度呢係有貼士參考嘅，因為張單唔包貼士嘅，所以呢佢有10%、12同15。OK， 今晚士嘉堡龍足記嘅晚餐就到呢度結束。真係好開心同大家 share 多倫多嘅美食啊 ！OK， 大家認為我條片唔錯，記得幫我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。我哋下集再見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。